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，我係導盲媽咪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養一隻貓究竟係需要使幾多錢呢？唔係話每一個人養貓貓嘅使費都係呢一個程度啦。咁但係我自己本身嘅經歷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所以如果有興趣係想領養嘅貓貓嘅朋友咧，係可以參考一下。咁呢條片所有講嘅費用，全部支出都係以澳幣嚟計算嘅，因為我而家居住嘅地方係喺澳洲嘅墨爾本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咁導盲係我上年5月份喺一個非牟利機構 Lost Dogs Home 度領養翻嚟嘅，領養金係大概100蚊左右。咁上一集都有講過，我係用咗一個食用器材級嘅不鏽鋼蒸盤嚟做一個貓廁所嘅。咁呢個貓廁所咧，係54蚊計埋運費。其他嘅貓廁所用具咧，就包括佢個鏟啦，呢個詳細唔記得咗幾多錢啦，好似10蚊以下啦，7蚊到啦。咁跟住仲有佢嗰個垃圾掃嗰個 set 喺無印良品買嘅，亦都唔記得咗幾多錢，亦都10蚊以下，我覺得係差唔多7蚊左右啦。咁同埋佢有2張床，一張喺樓下，一張喺樓上。咁呢個亦都係個人嘅選擇啦，因為其實佢唔瞓床，佢可以瞓地下嘅，但係我想佢瞓得舒服啲，所以樓下同埋樓上係一張唔同顏色嘅床可以俾佢選擇。咁床就係55蚊，跟住落嚟咧，佢就有食用啦。佢食嘅就係一個餐嘅碗，同埋一個 drink 飲水嘅 set。咁呢個 set 咧就係比較貴啦，就係79蚊，因為佢用玻璃做嘅。咁其實可以用平啲嘅，但係我中意佢 design 係覺得佢靚咯，同埋佢個碗係高咗嘅，係高咗一層嘅，咁所以咧佢食嘢嘅時候咧，佢比較容易消化。我養咗佢1年幾啦，5月份到而家1年幾啦，佢係冇呢個即係食完飯消化不良會嘔嘅情況，係完全未試過咯。所以呢個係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嘅。如果唔想買咁貴嘅，亦都可以話係用幾本書墊住佢，俾佢高啲咁樣食都可以嘅。跟住落嚟咧，就係我哋同埋有買一個就係貓嘅背囊。呢個亦都係唔係話十分之重要啦。其實我哋啱啱嗰陣時係未有背囊之前，係可以將佢擺落個箱入邊，一個普通嘅紙皮箱就已經得㗎啦。即係如果係要去睇醫生啊，咁但係我哋就覺得擺喺個箱入邊，佢有可能好驚啊，睇唔到嘢。咁我哋就買咗一個專門係俾貓貓作為呢一個旅行用途嘅一個 backpack。咁呢個 backpack 就係120蚊。咁夾埋咧，固定嘅一次個使費咧，以上講嘅就係差唔多加埋上嚟就係477蚊啦。咁而家下一個話題咧，就係講佢每個月固定嘅支出啦。第一個要講嘅就係貓砂啦。咁貓砂而家我係用嘅係豆腐嘅貓砂啦，佢其實係一包，佢好襟用嘅，係我1個月可能用1至2包咯，通常差唔多14蚊一包。咁所以1至2包平均嚟講，每一個月嘅話差唔多21蚊啦。咁佢而家到晚嘅話，佢係有食乾糧同埋濕糧2種混合嘅。咁乾糧嘅話咧，佢一包咧，我係買有4K 嘅。4K 可以分嚟講，佢可以食3個月，咁平均1個月差唔多22蚊。跟住之後就係濕糧啦，濕糧咧就係佢每日會食半包，因為有時驚佢唔飲水，咁濕糧入邊咧佢會有水分。而家食緊係呢一個牌子。咁咧佢每一次咧只係食半包嘅啫。咁佢一盒入邊咧就有12包，咁1個月嚟講咧，佢係需要2盒半，咁2盒半就差唔多係73蚊左右。跟住嚟講，佢就係有零食啦，零食
就唔會俾太多佢食咯，因為通常呢個零食咧，呢個 dental treats 咧，我而家用緊呢個就係俾佢個牙齒係 for 佢嘅牙齒嘅，因為我冇同佢刷牙咯，淨係食呢一個牙齒嘅零食。咁所以每日咧應該我會俾佢5至6粒咯，唔係好多5至6粒。咁可能一包都可以差唔多食1個月咯。咁啊17蚊啦1個月。佢又有食零食就係1支咁樣樣嘅呢一種，呢一個係另外一個零食係我好中意俾佢食嘅，因為咧佢呢個咧一包入邊咧係有5個細包，佢咧就係一支支出嚟咁樣俾佢嘅。咁咧呢一種咧係咁樣樣嘅，佢入邊係有1支嘅。咁咧點解會俾佢食咧？就係呢個有時咧佢係俾佢同阿杜曼杜完塞之後，因為杜塞之後咧你要將佢嗰個液體，將佢杜塞個液體咧滴去佢個頸嗰度。咁咧佢杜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己去搲你。當佢做完呢個 treatment， 咁你唔想俾佢搲，你就要攞啲嘢食嚟引佢啊，即係將佢等佢 distract， 唔好去搲佢。咁所以咧呢一個零食好好嘅，差唔多佢食一條差唔多可以用10分鐘、15分鐘先至食完。咁所以呢個係作為呢一個係 distraction 嘅話咧，即係好好嘅引用啦。呢個係。咁跟住想講嘅就係 flea treatment 啦，即係佢杜塞嘅。咁呢一個一盒一包咧係有6次，呢個我可以用6個月。其實應該買大嘅呢個，因為呢個咧而家係講係 for small cats up to 4 kilo。我領養佢嗰陣時，佢係3.95K， 而家佢已經肥咗。其實佢而家係4.5K， 佢應該係買紫色嗰隻係應該係4K 以上嘅貓貓嘅。咁我而家呢個差唔多用完咗之後，我會去買新嘅包啦。咁呢一個係一盒入邊咧，佢有6個，佢係有6支咁樣嘅。咁你1個月咧，只會係用1個 application 啦。咁呢個平均嚟講咧，即係呢個一盒係幾多錢啊？一盒係差唔多90蚊啦。咁一次差唔多係1個月係15蚊左右。咁再落嚟就係要杜蟲啦。杜塞之後就要杜蟲啦。杜蟲而家係用呢一個牌子。咁佢入邊咧就係有2粒嘅。咁呢個係3個月要食1粒，呢一包係差唔多係30蚊。咁即係平均嚟講，每個月30蚊，即係呢個可以食6個月啦。即係平均嚟講，差唔多5蚊啦1個月。咁同埋最緊要嘅咧，講每個月定期，我一定要買嘅就係佢嘅保險。哇！呢個真係非常之重要，因為即係有好多經歷啊，身邊嘅朋友啊，甚至乎我妹啊都試過係即係有啲意外係需要去獸醫，係好貴嘅。咁所以呢個買保險呢個係一定要咯。同埋我係買咗係最貴嗰種。咁當然呢個係參考啦。因為點解我買最貴咧？因為咧真係要到時去 claim 嗰陣咧，佢係咧冇任何墊底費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都係值得嘅。咁佢就係33蚊4兩個，每2個星期啦，每一個 fortnight。咁即係1個月嚟講，差唔多67蚊。咁同埋咧，就係佢要每年咧要去打1次針，呢個叫做 F3嘅一個針，同埋一個例行嘅檢查。咁每年呢一個針咧就需要117蚊。咁平均嚟講，差唔多都係每個月，你攤翻嚟講都係差唔多10蚊啦。咁以上講嘅就係佢每個月定期嘅使費啦。咁啊加埋呢一個加埋都差唔多係230蚊左右。咁仲有其他嘅玩具，呢個係而家想介紹嘅就係佢會玩嘅玩具咧。其實買咗好多佢唔玩嘅，呢個已經唔講啦。咁玩嘅玩具咧就係最常用嘅就係佢一個貓嘅樹啦，佢會爬上去。
咁好貴嘅亦都有啲係即係幾百蚊嘅，哇！見過最貴好似600幾蚊澳幣嘅，亦都有。咁我就覺得係其實又唔需要買咁貴咯。我而家自己屋企呢一棵貓樹咧就係、差唔多70-80蚊，80蚊左右啦，連埋運費。咁其次嘅咧就係咧呢一個 laser pen 呢個鐳射筆，佢好中意咧即係咧追嚟追去嘅，即係你見到佢係會有。而家見唔到呢邊，佢係會鐳射筆，佢會追住，佢會將嗰個紅色點咁樣追嚟追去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唔包電池啦。佢呢個上網買可以差唔多12蚊有2支，咁都好抵嘅。咁呢一支玩咗好耐，咁同埋佢咧好中意玩嘅就係呢個波波，呢個係入邊有聲嘅呢個 felt 波。咁咧呢一個咧，哇！真係玩咗好多咯。佢玩到變成點樣樣咧？俾你睇下。本身以前係咁啊 ，before after 啊。以前係啱啱買翻嚟係咁樣樣嘅。佢咧可以玩到變成咁樣樣，完全係唔同咗形狀啊。咁所以好抵嘅呢個，我覺得係呢個咧，我買咗好多個，差唔多5-6個咯。我有用咗差唔多30蚊左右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另外一個好中意嘅玩具咧，就係呢一個。即係有一條魚線啊，有一個 fish line 擸住一嚿一嚿咁嘅羽毛嘅嘢啦，咁佢就會成日追嚟追去啦。如果見到嘅話，咁呢一個亦都好平嘅，差唔多12蚊左右啦。咁呢個就係佢而家所有嘅玩具，佢會玩嘅玩具加埋差唔多係130幾蚊左右啦。咁以上咧就係佢所有嘅支出同埋費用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咁同埋想講嘅就係咧，養一隻貓嚟講，即係話平唔平，話貴唔貴，你要諗下佢係一個 commitment 咯。你要好肯定你自己係養得起，你先會去領養佢咯。因為你就算係你自己冇得食，講真，自己冇得食佢都要食。咁雖然你可以話可以係唔好揀啲咁貴嘅糧食啊、乾糧啊或者濕糧啊，但係我計過咧都唔會係平得好多咯。你計埋係保險啊、其他即係嗰啲杜蟲啊、杜蝨嗰啲，亦都唔會話平得好多。啱啱我哋計過係200幾蚊啦，即係可能如果你買啲平啲嘅話，可能都要100幾咯。每個月嘅話，咁所以呢個你真係要諗真下，你係要養佢一世咯。你對於佢嚟講係，因為佢本身已經係領養㗎啦。如果你再唔要佢，有啲咩狀況，你養唔起，再拋棄佢，咁佢就會覺得好慘咯。咁所以領養之前真係一定要做下呢一個財政方面嘅預算，睇下你覺得佢係養唔養得起，先至會去做呢一個 commitment 咯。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條片嘅分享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可以俾一個 like 同埋 share 啦。係咁啦，拜拜。